媽，今日又準備整咩靚嘢食啊？嗱，咁熱天呢，整個順德拆魚羹食下咯。做順德拆魚羹又多功夫又麻煩，又準備好多材料喎，媽。想食巧嘢呢，就唔好怕麻煩，最緊要你哋中意食。咁啊辛苦晒你啊，媽。嗱，我啲食材都已經準備好晒噶喎。哇，真係喎，好豐富喎，有鮮菇啦，有粉絲啦，韭黃啦，腐竹啦，啲江瑤柱喎，哇，好豐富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嗱，我今朝呢就買咗啲魚呢，已經放清晒血，嗱，好雪白噶喎，咁樣呢叫做唔怕腥噶啦。咁我呢處理好嚿魚先。嗱，首先呢我煎2隻蛋先，煎到佢薄薄嘅吓，扭到再慢苦啊。好靚啊，啲雞蛋。係啊。嗱，咁我捲開佢呢，咁就切開佢酥酥嘅呢隻蛋。嗱，首先呢，咁煎佢兩邊嘅魚呢都金黃嘅吓。嗱，咁煎到啲魚呢未黃啦，咁就倒啲滾咗落去。咁大火滾咗呢，然後呢中細火呢大概20分鐘先啦。好啦，嗱，啲魚應該熟噶啦，咁我哋將啲魚撩翻佢上嚟呢，就拆翻啲骨出嚟啊。等陣要拆骨係嘛？係啊，你睇下啲水幾雪白。有水，哇！呢啲水係咪等陣都要用嚟拆魚羹㗎？係啊。夠晒靚啊！嗱，咁我呢就將你啲骨呢要慢慢拆晒佢出嚟，要冇骨先得噶啲魚肉。嗱，將浸過魚啊啲湯呢，我就格渣啦，看住佢有骨啊。嗱，你啲魚肉呢一定要啲薑啊、芡啊咁啊起鑊，炒啲魚咁啊香啲嘅吓。嗱，啲魚湯呢滾咗啦，你啲魚肉呢就倒埋落去。嗱，跟住呢你啲雲耳啊浸好切咗絲嘅吓。嗱，你啲香菇又係浸咗切咗絲噶啦。嗱，你啲鮮菇呢就我芡水浸咗呢就切片啦。紅蘿蔔絲。呢個腐竹啊切咗段啦吓，跟住呢你啲粉絲啦，嗱你啲江瑤柱呢浸咗啲水都愛埋佢整晒噶，咁就冚蓋大火煲滾，然後呢轉中慢火呢大概5-6分鐘先。好啦，嗱得噶喎你啲，跟住呢就落埋你啲絲瓜切開一絲絲噶啦，起咗浪噶啲絲瓜。哇，夠晒豐富啊！咁多料，跟住呢就你啲切段啦，韭黃，係啊。嗱，咁你啲雞蛋呢切咗絲啦，我哋當飯食噶啦，整絕的多啊，一滾就食得噶啦。夠晒營養健康啊！係啊，咁啊落埋芡落去啊 ，OK。即係咁啊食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一滾翻就食得啦。睇下試到。嗱，順德嘅拆魚羹呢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你食過未啊？咁正喎嗱，家庭版啊。嗱，咁你睇我哋啲拆魚羹幾靚，我都批飛碗食下先。嗱，各位姐妹們，你哋想學我咁樣做呢個順德拆魚羹呢，你就跟住阿玲姐咁做噶喎，真係好好食噶。